蜜雪咧就俾人爆話有門店用隔夜檸檬片，同之前好多嗰啲企業有啲負面新聞唔一樣啊！好多網友今鋪咧就衝出嚟扶住佢，有人話：怪得我怪營養之後個肚子有啲冤痛啊！一定係上星期營養先爸爸。又有人話：前排天氣咁凍，你吃完未用完擺翻入雪櫃啲一用一啲問題都冇。仲有呢個最頂人嚇。原來檸檬茶真係好檸檬啊！係咪同之前好多嗰啲爆負面唔一樣啊？當年塑化劑事件連茅台都腳震，嗱今次啲網友咧個個出嚟兜住，明顯係食到佢窿啦嚇！我當然理解啦，全球46000幾間門店，一間出咗問題，係咪就係間間都係咁呢？但我仔細一諗，我作為一個飲者，睇完新聞，如果覺得喺呢度飲個飲樣唔多舒服嘅，東家唔飲，飲西家嘅啫。件事就咁完㗎啦，但係呢個世界背後嘅運作又邊有我諗嘅咁簡單啊？蜜雪3月3號港交所敲棚，開市價262蚊，到而家都仲有400幾，市值超過1500億，冇概念啊！即係超過百勝中國同埋海底撈啊！以前我哋話用沙縣小食門店數去困麥當勞，而家蜜雪全球門店數已經超過麥當勞同星巴克啦。而家呢個場面明明就係西家唔飲，我飲東家，會唔會有人眼紅我唔知啊，但係佢股價上邊就體現咗啦。就算你一上市就好狼死咁高價買，到而家都仲係賺到笑嘅。時隔10零日就出單咁嘅嘢，點解偏偏係佢？唔係查 Google， 唔係落雪，我只能夠講呢個世界一直都係暗流湧動。睇起身係蝴蝶效應，但從嚟冇人追究隻蝴蝶究竟係邊度嚟嘅，係人哋放嘅定係自己放嘅呢？我意思係你片檸檬啊！點讚啊正能量！